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啫喱。我呢度咧準備咗一塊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雞髀肉啦，咁我會用1/4茶匙嘅黑椒碎嚟去除雞肉嘅腥味嘅，另外再用1/2茶匙嘅鹽嚟幫雞肉調味嘅。咁除咗雞髀肉之外，你哋都可以選用雞胸肉嘅。咁因為雞髀肉就比較嫩滑一啲，所以我今日會用雞髀肉啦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平時係點樣煮雞肉㗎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雞髀肉兩邊都沾滿咗黑椒同埋鹽之後，我會落大概1個湯匙左右嘅油落嚟，幫手鎖住雞肉嘅肉汁啦。另一邊嘅操作方法亦都係一樣啦。將塊雞髀肉調好味之後，我會用個大火將雞肉蒸熟佢嘅，大概需時15分鐘左右啦。趁啲雞肉蒸緊嘅時候呢，我呢度準備咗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青瓜啦。咁青瓜佢有消暑止渴、清熱解毒、潤腸通便嘅功效啦。尤其係炎熱嘅夏天，經常會因為熱毒引致便秘、口苦、生唇瘡痱滋啦。咁所以呢，夏天可以經常食用青瓜嚟預防以上嘅症狀出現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另外，我仲準備咗一條清新爽甜嘅紅蘿蔔啦。雖然紅蘿蔔佢嘅味道好清甜啦，但係呢，其實佢係有控制血糖嘅功效㗎。即使係糖尿病患者都可以放心食用㗎喎。而且呢，紅蘿蔔仲含有豐富嘅膳食纖維啦，對於需要減肥或者需要保持體型嘅人士嚟講呢，都係非常之友好㗎。同埋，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都有興趣煮呢一個餸嘅話，請你將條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將紅蘿蔔同埋青瓜切好咗之後，我會用1茶匙嘅鹽嚟幫佢哋脫水啦，令到佢哋嘅味道更加鮮甜嘅。將佢哋撈勻咗之後呢，就擺埋一邊靜置30分鐘左右啦。呢個時候，隔離啲雞肉都蒸到差唔多啦。好香啊！用筷子篤落啲雞肉度，冇血水流出嚟，即係話啲雞肉已經熟透咗㗎啦。咁我會將佢拎起咗之後，擺埋一邊攤凍佢嘅。再嚟睇下靜置咗30分鐘嘅青瓜同埋紅蘿蔔啦。睇下而家已經走咗好多蔬菜汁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將佢哋啲汁隔走咗佢之後備用啦。睇返呢邊嘅雞肉亦都攤凍咗啦。咁我會戴返對手套之後，將雞肉撕開咗佢啦。咁我就唔鍾意撕到佢太幼嘅，因為粗撕呢，食起上嚟個口感會好啲咯。咁你哋呢，都可以按照返自己嘅喜好啦嚟撕開佢嘅。將啲雞肉撕好咗之後，就可以將之前準備好咗嘅紅蘿蔔同埋青瓜加埋落嚟撈勻佢啦。因為青瓜同紅蘿蔔呢，之前都已經用鹽醃過嘅，所以呢，而家就唔需要再添加任何嘅調味料㗎啦。咁呢個餸呢，你鍾意而家食亦都得。如果唔急住開飯嘅話呢，擺落雪櫃雪凍咗佢，食起上嚟呢，就會更加清爽、更加消暑㗎啦。哇！我睇到都已經流晒口水啦，你哋呢，係咪都已經好想食啦？不如今晚你都試下整呢一個簡單又清爽嘅餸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